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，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阿爸今日套衫你幫佢襯嘅，型喎！你阿爸做咩事都好有主意嘅，唯獨是着衫咧，佢都肯聽下我講。所以啫，你呢次真係好叻仔㗎啦！佢咁硬頸都肯聽你話。嗱，記住啦，你真係要生生性性做翻啲成績出嚟俾我睇下。梗係啦。呢個時候奠基儀式應該大功告成。而家樓市咁旺，異地換樓的確可以幫各位賺多啲錢嘅。其實賺得多唔多都唔係最緊要。對我嚟講，我最開心嘅就係見到阿爸同振邦佢哋企埋同一陣線，互相支持。所以話含住金鎖匙出世係唔同啲嘅。有華山幫佢鋪晒路，振邦條路好行好多。唔使羨慕喎，其實阿爸都好睇重你啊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將新廠房啲嘢交晒俾你搞啦。不過就算冇金鎖匙傍身，憑我自己嘅實力，我一樣可以做得到。華生啊，國威係咪打算轉型專攻地產咧？大家唔好誤會，我哋國威冇打算轉型，我哋係搞實業起家嘅，所以仍然會專注翻鋼鐵嘅業務。而且我哋新廠房已經開始投產。傲然山莊，我哋已經交由華振邦先生做我哋呢個項目嘅總監，佢會解答你哋嘅問題。唔該晒。唔該晒，華生。唔該晒，華生。華公子啊，可唔可以接受我哋訪問咧？華公子，聽講呢個計劃咧，你要求異地換樓啊？點解你咁大膽拉攏兩大集團參與發展呢？我認為香港呢幾年樓市咁旺，證明大家對前景好有信心。我帶頭發展呢個項目，就係對香港經濟投下信心嘅一票。華公子啊，你覺得傲然山莊可以為國威帶嚟幾多收益咧？保守估計至少30億。30億即係幾多個零啊9個。即係我幾多個月人工啊？15000年啦。你唔係諗住做埋份糧買定起樓係嘛？哇！細細個玩大富翁，啲數目都冇咁誇張㗎喎。一個項目做賺咁多錢，我覺得好唔真實，好似發緊夢咁啊！呢啲嘢唔係我同你諗到㗎，係振邦先諗到，先夠膽將夢想成真㗎咋。新電腦嘅程式配唔配合到你嘅生產計劃？產量每年增加到75萬噸，產品嘅控制方面咧就穩定咗。另外，鋼杯嘅耗損減低咗5%。好。成本降低，利潤提升，咁就可以舒緩我哋新廠房嘅經濟負擔。但係我哋同銀行借咁多錢起新廠房，始終係有啲冒險嘅。而且我哋新廠嘅使用量不足70%，根本就唔符合我哋預期嘅效益嘅。華生，呢場你大家要放心啊！而家市道咁好，對鋼材嘅需求咁勁，
我諗我哋嘅生意遲啲一定會多到接唔晒。間廠雖然大過之前幾倍，但我好有信心喺半年之內會做到最高嘅產量，收益方面仲會超出之前嘅預算添。因為我有一套新嘅開源節流方法，遲啲我會解釋俾華生你聽。得㗎啦，永彪，你而家係我哋嘅副行政總裁，俾啲心機。振邦冇興趣搞實業嘅，將來間廠都係交俾你打理。多謝華生。俾心機嘅，我一定會。呢個係我 dream car， 我想買好耐㗎啦，今日終於都可以願望達成。叻女喎，幾識揀啊！你約我上嚟山頂，唔係淨係諗住叫我睇下你部 dream car 嘛？唔止，再同你慶祝傲然山莊電機。喺山下面，遲都要多過傲然山莊，到時個夜景仲靚啊！預祝傲然山莊大賣。Cheers！ Cheers！ 點啊？啲紅酒啱唔啱飲啊？係我託朋友喺法國運翻嚟，係紅酒界嘅新貴，襯翻你呢個地產界未來巨子。唔睇得起我啊！傲然山莊係城中矚目嘅豪宅，成件事由你一手促成，大家都話你夠膽識有眼光。身為你嘅拍檔，我都沾到啲光嘅。咁有個咁醒目、咁靚女嘅 partner， 我都有 face 嘅。唔知你打算俾邊個做代理咧？你揀香水嘅品味都幾好喎，唔知揀邊個做代理好啦？梗係唔熟唔做，揾翻你嘅老拍檔啦。你一個人邊做得晒咁多嘢啊？唔緊要，我公司大把同事，捨得分俾人賺啦。公司應承我，如果我揾到個獨家代理翻嚟，佢會升我做分行經理。係咁易跌下噃，就想攞個獨家代理啊？係就唔該你跌多啲啦。你以為我係咩人啊？玩得嗰種人咯。你諗錯啦，我唔係靠色相搏上位嗰啲女人啊。咁唔係你靠咩攞個獨家代理啊？我係諗住我哋係老拍檔，我先咁出力幫你啫。我同我成班同事出晒名夠搏，如果你唔制，除咗係我損失，亦都係你損失。我睇你做嘢都幾實際，我都係認真考慮下嘅。係咁啊，回歸嗰晚，我 book 咗間酒店房睇煙花，到時你陪我，我再俾個答覆你。先生，振文，要你特登送貨嚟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哦，唔緊要，咁啱順道送林總，我送埋嚟咯。唔該晒你，林總。啊，同你介紹啊，呢位李善善，佢業務幫我推銷咗好多洗頭水啊。你好。你好。唔怪得你把頭髮咁靚啦，原來一直咁支持我哋隻洗頭水嘅。多謝。嗱。誒，你隻手污糟咗，我幫你抹咗佢。哦，得啦得啦得啦。嚇。攞住啊。嗯。好重啊。嗯。係咧，李善善係咪有女朋友？
你點會以為佢係我女朋友嘅？你哋咁講啊，佢幾好啊，喺事方面咁支持你，份人又細心又體貼。係，佢係幾好嘅，但我一直當佢係妹㗎咋。啊，咁佢而家有冇男朋友啊？佢啊，佢點會有男朋友啊？你唔係中意佢啊？有咩問題啊？林總，你一表人才，高薪厚職，大把女仔中意你啦。點解你偏偏中意佢嘅？但係第一眼就覺得合眼緣嘅女仔咧，唔係咁易揾到嘅，所以唔知你肯唔肯幫下我啦？冇問題，佢行運啊！爸，翻嚟啦！哇！而家先翻，好夜咯喎。唉，忙咗成日啊！你好似仲忙過我喎，帶微嘢翻嚟做嘅？你阿爸呢個廠長唔易做㗎。誒，買啲宵夜啊，食啲啊！等陣先啦。唔係注資咗啦咩？情況冇好轉啊？都係咁樣啦。誒，振文，今日我哋有幾張訂單。你知唔知？我哋今年要生產幾多架車？幾多？5000架。哇！發達啦！細聲啲啊！佢哋瞓咗啦。賺呢啲錢諗住點使啊？首先要解決職工住屋問題。另外，仲要解決設備老化，提高員工質素，提高生產率，呢啲都係要錢嘅。唉，咁就使啦。爸，就嚟7·1，咁啱又香港回歸，我喺度諗，不如我哋搞個聯歡會啊！將所有職工同我哋嘅屋企人請晒嚟，一嚟咧，大家可以聯絡感情；二嚟咧，可以激發鬥志啊嘛，係咪？三嚟可以幫你推銷洗頭水，創造一個機會，呢個主意唔錯啊！咁都俾你篤穿咗添！南無阿彌陀佛，賺錢無罪，勤奮有理啊！爸，咁你點決定啊？我覆電話先。喂，林總啊，揾我啊？咁心急？誒，你車你嗰晚得唔得閒啊？我幫你揾個好機會。先生。李善善，你瞓咗未啊？未瞓出嚟啊！全世界嘅人都俾你嘈醒啦，咁大聲！車嗰晚得唔得閒？有咩事啊？我阿爸佢要搞聯歡會，佢叫你過嚟幫手喎。聯歡會啊？仲係叫我幫手啫咩？唔係，大家一齊玩開心下啊嘛！有好嘢食，仲有舞跳。你識唔識跳啊？梗係識咧，咁就好啦。咁你記住練下咯，做靚啲啊！好，係咁話啦。你有冇留意呢幾日嘅事啊？你班朋友啲消息好準確，量子基金有動作啦，而家喺市場嗰度拋空泰銖。錢係留俾嗰啲隨時準備把握機會嘅人。上次同你講嗰件事，你諗成點啊？咁好玩嘅遊戲，你梗係預埋我啦！嚟，合作愉快 ，Cheers！ 唔錯。係咧，你手頭上地產項目放債未啊？放心啦，我已經揾咗人幫我接手㗎啦。邊個同你咁大手口啊？呢個世界總有啲入世未深而又自作聰明嘅人嘅。黎生今日請到我哋嚟，唔會淨係想請我哋飲紅酒咁簡單啩？夠爽快又直接，我中意。我想放咗我手上傲然山莊嘅股份，唔知你有冇興趣接貨？我知最近黎生喺地產市場頻頻套現，又同班國際炒家行得好埋。睇嚟黎生好似想轉攻股票市場咁啊！
而家做咗傲然山莊項目總監之後，成個人成熟咗啊！冇錯，而家樓價雖然日日都係咁升，但係我嫌起樓賺錢太慢，我要喺短時間之內燒完大筆資金投入股票市場。唔通倪生你唔睇好樓市？過咗97呢個心理關口，我預計傲然山莊嘅尺價會升到12000蚊尺。哇！成12000蚊尺，咁咪即係月供3萬幾蚊，邊有人供得起㗎？你想賣股份，梗係咁講啦。你唔出聲得唔得啊？如果真係升到12000蚊尺咧，公司可以賺多30億㗎。咩價錢啊？比市價低2成。點解益我咧？因為我唔想嘥時間揾第二個人傾，我要速戰速決。我知道你一個唔係婆媽嘅人嚟㗎，而且你係最清楚傲然山莊呢個項目得定唔得嘅人。好，俾1個禮拜時間我諗下。3日，最多3日。如果3日之後你唔答覆我咧，我就揾第二個買家。一言為定。就係你呢啲咁樣諗嘢嘅人啊，炒到啲樓貴晒，搞到嗰啲中低下階層想買層樓啊，都要捱生捱死啊！好心你唔好咁唔化啦，知唔知地產帶旺咗各行各業，嗰啲中低下階層啊，先話年年加薪加得咁開心咋？而家香港幾繁榮安定，不如諗下回歸嗰晚點樣慶祝好過啦。喂，阿志明，幫我 book 咗間酒店房未啊？啲房好緊張啊，不過都攞到間總統套房。係咪向海望到煙花嘅先？無敵海景 ，good。仲有2日就係7一回歸嘅大日子，香港地產交投活躍，中小型住宅成交量持續上升，尺價再創新高。有地產發展商估計，樓價仍然有5至10%嘅上調空間。聽唔聽到阿爸？樓價仲有得升啊！咁即係話國威嘅資產有再升值，你嘅身家咧又多咗好多啦。唉，我哋做實業嘅，從來未人試過賺錢賺得咁容易，都唔知係好事定係唔好事。身家多咗都唔係好事。應該係好事嘅。總之就會更加好啦，阿爸阿媽、家姐。乜你呢排好忙咩？晚晚都咁夜翻嘅？啱同班董事食完飯啊嘛。哎呀，上次咪同阿爸你講過嘅，魏天恒想出讓佢傲然山莊嗰啲股份，你叫我考慮清楚，同埋問多啲人意見先決定。頭先同班董事傾完，佢哋都好贊成啊。至於融資方面，成本同埋風險我都計算好㗎啦。係爭阿爸你肯唔肯岌頭啫？個市升緊，要埋魏天恒嘅股份，哇！咁我哋咪賺得越嚟越多。你睇我哋嘅仔幾醒目啊！接手搞傲然山莊啊，仲搞得有聲有色添啊！阿爸你點睇啊？接棒交咗俾你，我唔理㗎啦。總之地產業務嗰啲嘢，你自己決定啊。多謝阿爸。過咗今晚12點就係正式回歸，而樓市繼續暢旺。樓盤新貴傲然山莊啱啱完成地基工程，開始興建樓面。預計到樓花開售時，最高尺價將會突破1萬。哇！你最緊張嘅財經新聞喎，你唔睇？媽媽，不如今晚咧，我陪你慶祝回歸啊！今晚媽媽有約啊，約咗班舊朋友，不如你都陪我一齊去啊！唔好啦，你玩得開心啲啦，橫掂我有啲公事啊要跟。咁歷史性嘅時刻你就唔好咁搏啦，有得搏我先開心啊！媽媽嚇，送俾你嘅，又有禮物俾我？你睇下中唔中意？成日都嘥咁多錢，哇，好靚啊！我幫你戴啊！好啊！我今個月啊啲佣金啊爆晒燈啊，賺咗20幾萬，所以咪買嘢氹下你開心咯。不過淨係做地產經紀收佣，點會賺到咁多錢啊？你係咪同我哋炒埋一份呢？係呢排嘅市啊好到不得了啊！啲人都未睇樓就爭住落訂啦，啲錢啊好似有腳咁樣行落我袋度啊！你話係咪賺到笑啊？你淨係賺佣金好啦嚇！而家個樓市啊旺到咁樣，我都有啲擔心。放心喎，嗱，就算我真係炒樓咧，都係短炒，唔會長揸，唔會上身嘅。咁就好啦。你玩得開心啲啦，今晚。好靚，多謝。You're welcome。拜，飲埋碗湯啊。
好耐啊？呢啲新打扮真係冇令我失望喎。要不咧？咁多人嘅，我仲以為你唔諗住我約你嚟幽會啊嘛？嚟啊，介紹啲人你識。咁多位，呢位靚女榮秀峰係我嘅生意拍檔，亦都係上次幫我賺3000萬嘅功臣，所以今日我請埋佢嚟參加我哋嘅 party。秀峰，媽媽。呢個長平姨，我阿爸媽嘅好朋友，呢位先我媽。我真係佢媽媽嚟嘅。媽媽，你話約咗班舊朋友，原來就係華 uncle auntie 啊？你又話約咗人傾生意嘅，咩？你原來約咗振邦啊？哎呀，你話呢個世界幾細咧？原來個個都識埋一齊嘅喎。因為長平成日都提起你，知道你係叻女㗎啦。不過估唔到佢仲咁靚女喎。我都成日聽阿振邦講話，佢有一個好識做生意嘅爸爸，原來仲咁有風度添。不過講到賣口乖同討價還價，始終唔及你嘅。唉，志明同炳兒你識㗎啦，唔使介紹啦。不打不相識啊嘛。我話係山水有相逢啊，個世界係圓嘅。英國統治咗香港幾廿年，就嚟結束啦。總之香港會有一個新嘅局面咧。問題就係話新嘅係咪一定好咧？嗬？今晚煙花開得燦爛，咁就一定好啦。係喎，差唔多夠鐘放煙花噶啦喎。華小姐仲未到嘅。係永標，係等緊你哋啊！唔該。Hi。Auntie, Uncle。Hello。你好。唔好意思啊，阿妹有個 project 講緊，咁出邊有塞車，所以遲咗。唔好意思啊。男人大家以事業為重㗎啦。係啦，香港回歸咗之後，你認為汽車工業嘅整體發展會有咩影響？兩個強項，我已經設計電設儀器。哇！而家係開 party 喎，唔該你講翻啲輕鬆啲嘅嘢啦，仲講公事。講輕鬆嘅嘢唔係我強項嚟嘅喎。咁不如講下你幾時做外父啊？家姐，你今次走唔甩啦！咩啫？做老爺先唔得嘅咩？我哋揾食拍檔嚟嘅咋。係啊，華生啊，我保證咧佢哋冇嘢㗎。咁會唔會係你同阿志明有嘢咧？華生，你唔好亂講喎。講笑啫，點解你個個都唔笑嘅？啊？阿爸，你真係講得啱啊！輕鬆都唔係你強項嘅。講真，啲笑話冇人識笑。計我話咧，佢呢個未來外父啊，開心到失晒魂啊，真啊！女大當嫁，應該㗎嘛？唔好玩啊！個煙花匯演開始啊！重新回到我哋祖國懷抱啦！大家咪好開心啊！回歸一個大雨，連個天都幫我哋洗清歷史嘅恥辱啊！係咪啊？咁後內地同香港咧就係一家人啦！大家一齊進步，共同繁榮。今日係一個好日子，香港回歸，了卻咗全體中國人嘅一個心願，講明咗啲人對前途充滿信心。我哋工廠同樣係咁，只要有信心、恆心同上進心，致力於提高效率同效益，就一定可以克服所有嘅困難，成為一間有競爭能力嘅大嘅汽車製造廠。天師，哇，今晚咁靚嘅，而係你叫人哋今晚着靚啲，你跳舞嘅。
嚟帶你跳舞啊！林總，先生，呢位林總見過㗎啦，佢想請你跳隻舞。唔知李小姐想唔想面咧？喂，人哋女仔怕醜㗎，唔該你主動啲啊！請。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你出嚟啊！你搞咩啊你？先生，我知道呢事我事先冇同你講，係我唔啱。但係林聰佢生得一表人才，而且佢係個正人君子。中意佢嘅女仔都唔知幾多啊！如果你成日都咁怕醜嘅，你會錯過好機會㗎。我咁做啊，都想幫你揾翻個好歸宿啫。如果我唔係當你細妹啊，我使乜嘥咁多心機啊？你真係咁想我同林總跳舞咩？好啊，咁我就陪佢跳啊！林總，佢頭先唔係好舒服啊！嚟啊，你哋而家跳舞啊！50年不變，50年不變。你究竟玩到幾時啊？我同你個約會啱啱先開始喎，仲有排㗎。煙花睇咗，倒數我數埋，連電車都搭埋啦。我哋幾時先傾下傲然山莊個獨家代理啊？成晚流長，呢啲嘢慢慢傾都未遲啦。我專登包咗成架電車同你夜遊啊！你唔 relax 下，欣賞下香港夜景幾靚？華振邦，你唔好再嘥我時間啊！一句講晒，傲然山莊個獨家代理，你俾唔俾先？唔俾我就即刻走。我仲未決定係俾你。你好嘢，你有錢，你玩晒。我都未講完，唔好走住啦。你玩咗我成晚啊，仲玩唔夠啊？就係見你陪咗我成晚，我先俾個好建議你啫。你與其幫公司爭取代理權，不如自己爭取內部認購。
內部認購啊，我閒閒地攞到50個啦，使靠你。今次同上次唔同喎，而家我市旺到爆，自己入貨炒，好過幫人攞單去賺佣啊！你想氹我買你個盤？你數口咁正，如果8折賣俾你嘅話，你估你賺幾多咧嚇？8折？真係8折？你肯俾幾多個單位我先？咁啊睇你肯食我幾多啖咪？陪你噶啦，睇情況啦，我嚟到就揾你啦嚇。喂，咁你睇下部電腦有咩唔妥咯？係咁話啦嚇，有咩打俾我。邊個打嚟啊？冇取，講電腦啲嘢啫。除咗 Sonis 嗰個周生周太上個月離婚啊，佢哋做咗成年噶啦。仲以為有得掹，終於都係避唔過。唔係樣樣嘢都可以回歸嘅，有時好多嘢都唔可以翻轉頭。你係講緊周生周太，定係講緊我哋啊？老徐下個月嫁女啦，你諗下買咩禮物送俾佢哋啊？佢好緊張個女㗎，搞掂未啊？費事成班人等我哋啊！你睇香港而家歌舞升平，我哋呢度咧靜到怕烏蠅喎。馬照跑，舞照跳，樓市咪都咁暢旺。你知唔知啊？恒生指數啊，今日啊已經升咗15000幾點啊！我嚟加拿大之前放嗰層樓啊，已經升咗200幾萬啦。早知我就唔買啦。邊個估到回歸咁好景先得㗎？我嗰個經紀朋友打電話嚟講啊，佢哋依家日日就2次撈飯。嗱咁我哋喺呢度日日咧就食凍肉、啃麵包，仲未計喺呢度揾食艱難咧。我喺呢度啊，足足踎咗成2年啦，揾嘢都係 seasonal job， 再係咁落去啊，真係坐食山崩啊！離婚率又高咧，就係我哋識呢班人裏邊啊，今年啊就已經有5批人離咗婚啦。你估個個都好似阿文石兩公婆咁 lucky 嘅咩？又有錢搞餐館，兩公婆咁恩愛。係啊，真係羨慕死人啦！羨慕死人。咁都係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嘅啫。夠好多香港人啊，以為我哋喺加拿大自由自在咯，得閒食下阿拉斯加皇帝蟹，去 Maple Ridge 嗰度睇下啲三文魚回流，又或者去爬下呢個 Rocky Mountain， 點知道風光背後原來係另一回事啫。我行運啦，娶到個咁賢良淑德嘅老婆，我咁冇用佢都唔嫌棄我噃。你哋知唔知啊？好多啊有財有勢嘅男人追佢㗎。但係佢都肯留低同我同甘共苦喎，係咪值得飲杯啊？飲咗好多啦，唔好飲啦。我今晚係不醉無歸嘅喎。Excuse me, you've got a table. Hey, close. Close ready. But you got food on the table. You think I'm joking? Yeah, but it looks open to me. I said close. Private party. Sorry, he got drunk. Maybe you come. Okay. Oh, next time. Sorry about that. 唉，
你做乜嘢啊？餐廳生意都已經唔係好噶啦，你唔得住啲客。你心情唔好咧，飲2杯我唔怪你啊，但我唔該你唔喺度失禮我。嗱，你講㗎，我去第度飲，費事喺度失禮你。做咩啊？我哋可唔可以坐低平心靜氣咁傾下？乜你以為一個女人見到自己個老公同第二個女人偷情，仲可以平心靜氣咁傾？你當我求下你，為咗個女你唔好走。我唔係為咗個女，我一早同你離咗婚啦。咁你想點啊？依家係我問你想點啊？當日係你同我講話你要重新嚟過，我先同你嚟加拿大㗎。而家你一次又一次咁樣瞞住我有第二個女人啊！華文石，係你死性不改啊！你唔好話我冇俾機會你。你要去邊啊？唔關你事。你唔講我都知，你翻魏天恒身邊啊嘛！而家終於俾你揾到藉口啦！你講乜嘢啊？係，我係冇用，你喺我身上揾唔到你想要嘅嘢，魏天恒就有本事啦，佢可以俾到幸福你啊嘛！唔係你黐埋魏天恒身邊啊！我會去揾支持，係你逼我去揾第二個女人㗎。你係咪人嚟㗎？你自己做錯嘢唔認，你仲屈我對你不忠。你幾識做戲喎？我如果唔係親眼見到你喺魏天恒屋企門口走出嚟，唔係親眼見到你同佢喺街度攬攬錫錫，我真係會俾呢啲眼淚呃咗我啊！係，我係同你一齊啊！咁點啊？我覺得佢好過你啊，有用過你千萬倍啊！你有咩叻啊？你最叻咪玩女人咯！我阿爸一直提攜你啊！你咪成世人一樣一事無成，咪淨係識做你一個係跟尾狗，將我屋企嘅產業雙手奉送俾人。我真係好後悔，之前唔好同你離婚啦！好，既然你同我一齊咁委屈，你要離婚就離婚。我唔阻你嘅幸福啊！青林，媽咪唔會劈得你㗎。你唔配做我媽咪嘅，你跟第二個男人走，我唔會跟你走啊！青林，你唔好掂我啊！我唔想見到你啊！你要跟第二個女人走啊！你哋離婚你就夠啦！青林，青林，青林啊！青林！青林！嚇！又有13個買家撻訂啊 Raymond 啊，呢幾日咧，你哋嗰度賣咗幾多個盤啊？一個都冇，咁冇嘢啦。冧完股市係冧樓市，冇人留翻啦，現樓都冇人要啊。個樓價跌到咁低，你講話炒家，
就算用家都唔敢入市啦。今次我哋傲然山莊死梗。我叫你哋嚟諗下點樣救亡，就唔係喺度討論死得有幾慘。嗱，我諗咗個方案，你哋睇下覺得點？我覺得首先咧要減低建築成本，將所有配套設備轉用次一級嘅貨，再個價傾銷，7折優惠，然後再谷一輪宣傳。到第2期推出嘅時候咧，調高個價錢，咁第1期嘅買家就覺得有錢賺。美國地產大亨 Donald Trump 當年都試過用呢條橋扭轉劣勢㗎。振邦，你呢個方案咧喺一般正常嘅經濟循環低潮入邊咧可能啱用，但係而家我哋面對嘅係樓市泡沫爆破，可能會好似90年代日本咁樣面對結構性經濟轉型，樓市有排都起唔翻。仲有啊，豐力嗰邊已經幾個月冇入錢俾我哋，我睇我哋嘅流動資金只可以捱多2個月。點解我唔知㗎？點解話俾我知嘅？份報告一直擺喺你台面，不過你最近忙住度橋，根本就冇時間同我哋開會。如果豐力真係退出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血本無歸，可能連累埋國威㗎。係啊，如果呢個 project 真係失敗嘅話，到時銀行一定會上門追起廠房嗰筆貸款，國威會清盤㗎。唔使擔心，如果豐力退出嘅話，佢哋蝕得仲慘。冇理由咁易放棄嘅。而家最重要嘅咧，就係諗下點樣買樓。華生，華生，阿爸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蔣生叫我過嚟傾下傲然山莊嘅事，要同我一齊過開會。